分享一下點用原價買到原盒 M2 啦。咁咧，你去日本嘅 Amazon 嗰度咧就 search M2 啦，跟住揾到之後咧，咁你見到就283蚊嘅。咁呢個就係官方即係 Amazon 嗰邊放出嚟嘅。咁咧就唔係個個買到嘅，要抽嘅。雖然你點選入去啲 price list 度咧，都見到啲好多好平嘅產品啦，你見到呢啲 used 㗎啦。咁咧其實全部咧都係開過，即係唔係原膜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可能散包啊，或者係冇膜啊咁樣嘅。咁你一定要點選 condition 係 new 嘅，咁就淨係得係啦 Amazon 放出嚟嘅就有 new 啦。咁你係 available by invitation 嘅。咁咧我基本上每一個卡盒咧我都會撳一下，因為都唔使錢嘅，撳一下。咁你抽到咪買咯，抽唔到咪算咯。其實我一直以為呢個係呃人嘅，因為我點咗好多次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今日終於收到個 invitation 啦！哇，跟住我見到咧，之後即刻點入去買啦。哇，俾我買到堅真嘅。咁買完之後咧，就經集運寄翻嚟香港就可以㗎啦。我用嗰個集運寄到翻嚟香港大概50幾蚊啦。覺得有用嘅話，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，等我可以拍多啲相關內容俾你哋知。